近日好多八胎睇完 BB 来了之后，对于港女嘅无理取闹心痛感受，失眠、伤心，甚至有脱发嘅危机啊！但根据肥仔同隔篱屋狗乸相处多年嘅经验，对付雌性动物或者取胜之道就系越强越强啊！你有啲你阿妈有啲啊！你有啲你家都好多啲啊！遇到野蛮型女友，最紧要野蛮过去。分咩口嘢？我人渣嚟噶嘛？够啦，唔好再打嚟啦！你几时先放过我啊？我吓我。请千神妾一死。如果你中意喊苦喊佛嘅 ，Ready Action！ 直接浸咗几十度，几难噶。你哋冇人未发集，未发集，未发集，点解？哇，好惨啊！神仙愿意为你分忧。遇到啲肉麻嘅，就要用十成功力冧爆佢。你永远都系我努力练嘅道温，喺我心目中冇人可以取代到你。留意翻啦，如果你真系唔系个靓仔嘅话，以上嘅嘢千祈唔好试，因为好危险，你嘅生命危险。